咁就先係啦，麻煩唔該晒。咁就睇咗第一個啦。係咪有啲嘢同你哋講嘅係一樣㗎？我哋起碼記得個國價競爭，佢叫價格競爭，其實同一樣嘢嘅啫，一樣嘅係咪？佢嘅目的係保障最基本嘅生活所需，基本上咧又係一樣嘅，得唔得？即係話咧，其實你哋諗嘅嘢咧，同佢係冇分別嘅。問題佢講嘅比我哋頭先討論嘅多咗啲乜？湧入啲數據係啦，有好多個數據，有啲咩數據？或者邊一個數據你係最深刻印象嘅？城市大哥調查搞乜？OK， 有幾多唔知幾多萬人每一個月係得600蚊，即係每日得20蚊，係咪？仲有冇？好啦，相當好，大家開始投入啦，即係好啦。嗱，即係我想喺度帶出嘅嘢，第一，大家唔使怕，就算你未辯論過都唔使驚。由未辯論過嘅同學到大專嘅同學諗嘅嘢，基本上係嗰啲嘢，唔係話大家錯或者怕。其實好多時辯論真係一啲真實嘅 factual 嘅 information， 其實係講緊都係同一堆嘢。問題就係話你哋諗得夠唔夠精細同埋全面。正如我頭先所講咧，就係話，第一，你哋頭先諗咧就欠缺咗，你哋頭先咁多個同學俾我嘅意見咧，欠缺咗對現時環境嘅描述，係咪？好多同學淨係話做咗個政策有咩優點，或者個政策嘅目的，絕對要嘅。但係你仲爭一步，就係話你要描繪而家個環境係發生緊咩事。如果而家天下太平，完全相安無事嘅評判，你嘅對方同學、你嘅老師、你嘅隊員都感受唔到條辯題成立嘅需要性，係咪？但係如果我哋講多啲資料，譬如頭先點解我問邊一個數據或者係 data 最深刻咧？我同呢位同學嘅意見係一樣嘅。如果你問我聽咗咁多個數據，邊一個印象最深刻咧？就係嗰個城大黃教授嘅調查，即係600蚊一個月，即係20蚊一日。呢個係好深刻，即係話咧，令到人比較充分地感受到，真係有啲階層嘅人唔係好掂。就咁我就咁成日同佢講話，如果有啲人生活好低於合理水平，你咁感受唔到。你要攞一啲具體化、量化咗個 data 嚟講，大家即刻感受到20蚊一日定一餐、三餐好似20蚊3餐喎。可能有同學以前我同啲同學傾嘅時候，有同學話我都係20蚊一日，不過20蚊一日咧，我媽咪包晒我三餐啊、交通啊諸如此類。咁我問你嗰20蚊嚟做乜嘅咧？佢話可能買下公仔啊、即係紙啊諸如此類。咁唔同喎，係講緊20蚊食3餐，你即刻感受到呢啲嘢。所以啦，喺度想帶出嚟嘅第一，你一定要對現時環境嘅描述，加上你要有足夠嘅數據或者例子。辯論就係要需要呢啲嘢。如果唔係我講，你覺得我咧講得俗啲叫做吹水。我成日都話好差，咁你講乜啫？或者我成日都話我自己辯論好勁，咁你有幾勁咧？你又俾我睇有啲帶㗎嘛？咁即係諸如此類。咁雖然我間有，但我唔會打算播出嚟咁樣。咁呢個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，呢個同學講得好好嘅，就係話咧，有啲嘢咧，你成日係會諗漏，或者你想當然就諗就去點啊 reject 咗有樣嘢。譬如頭先呢條辯題叫香港應立法設定工資下限。我相信咧，在座99%嘅同學咧，都會覺得香港而家係冇，基本上係冇關於呢樣嘢任何嘅機制存在嘅，係咪？我相信你哋雖然頭先冇講，你哋係諗緊點樣由冇變到有，係嘛？希望我估計啊，但係實情係點啊？實情如果你聽頭先正方主辯所講嘅，就係話咩？原來香港已經係有呢個咁嘅條例。或者係條文啦，呢啲咁嘅法律字眼可以再斟酌，已經係 ready 喺度㗎啦。你只要可能咧將佢講得你憲報或者諸如此類，即係話點一個比較唔使太複雜嘅過程咧，就可以將佢咧即刻係予以實施。即係話如果你唔做資料搜集，你又唔諗清楚，你以為係由冇到
死啦，咁我擔心。頭先我哋問你點樣做係咪？我又好擔心死咗法例點寫咧？咩行業要保障住之類，我乜都唔識。但係原來你諗一兩諗，原來而家香港已經有一條法例係 ready 咗喺度嘅時候，嗰啲一大堆嘅問題，你係咪可以避免晒？如果人哋問你點樣做，你可以一句乾脆地答。其實現時頭先我方正方主辯所講嗰個條例已經係 ready 咗喺度㗎啦。咁你甚至可以再讀埋出嚟。你唔明乜乜我而家就讀俾你聽。根據嗰條條例咧，個工資下限嘅釐定標準咧有3點，好清晰咁樣讀俾人聽。咁係咪解決晒人哋可以攻擊到你嘅地方 ？OK， 喺度嚟講咧，所以我哋帶出呢個第二點，你要諗嘢嘅時候諗得清楚。有啲想當然，唔好俾條辯題誤導咗你。佢話要立法做呢樣嘢，呢樣嘢咧其實唔係咁複雜嘅，係已經 ready 咗喺度，你行多步得。呢個就係諗一條辯題嗰陣時要諗得好清楚。OK， 好啦，正方就講完啦。頭先話過嘅正反雙方都會做嘅。先討論係啦。反方喺我哋播帶之前咧，我哋好似頭先咁樣啦，當大家真係辯論比賽，而家我哋大家一齊諗，我哋有幾多人啊？有100人咁樣一齊諗。反方嘅你有咩論點？不妨大家舉手。你哋講嘢其實同你一樣嘅應該。反方有咩論點？請講。如果公司佢想節省資源，請少啲人嘅，因為如果限額係有啲限額就可能會請少啲人啦，咁所以如果佢哋有啲限額就會請。喺度嘅話，佢就要以高啲人工。OK， 明白，即係錢就咁大嚿㗎啦。咁你被逼每一個人嘅平均工資高咗，我要請少啲人，係咪？可能啱嘅喎。假設每一個公司嗰個 budget 係咁多㗎啦，佢冇空間去走走嘅，會係一個論點嚟㗎。有冇其他？一齊諗，一齊講。其實好好玩嘅，你講出嚟時候咧，一你講咗，你睇下帶中人有冇講到，同埋佢嘅講法同你嘅講法嘅分野有幾大，第一件好事嚟嘅。有冇同學有反方嘅論點？請講。破壞咗勞動市場嘅自由競爭。呢個好明顯係健康嘅精英嚟嘅。咩啊？我冇健康。咁你應該睇好多課外書，又唔係㗎嘛？我想揾個位讚你，你應該揾個位認我係。OK， 咁即係話咧啱啊，即係話從經濟學角度講咧，理論上係啊嘛，嗰啲叫咩啊？均衡食即係個交叉，供求定即係有啲現象嘅聯絡咁樣。係嘛？可能啱喎，即係你夾硬用行政手段去做一啲水平出嚟，可能會干預到嗰個運作。呢度有讀2方嘅同學嘅，相信佢一定熟悉我。冇錯，呢個係其中一個論點嚟嘅。事實上一陣間擺緊入面嘅人咧都會睇。有冇其他同學有意見？哇！突然間好開心好多啦！我哋順住呢邊先。點解？解釋幾句得㗎啦，問多你一個人點濫用啊？即係話本來佢應該俾得更加高嘅。即係話，明白。即係有啲公司咧，本來就有良心啲，就譬如你開4000蚊，咁點知你嗰個 setting 咧 set 到3800，咁就3800㗎嘛。咁咪照樣有人做，有冇犯法？好開心點嘅？會係嘅喎，但係咧，你可能要揾一啲證據證明，係嘛？嗱，如果辯論就咁講咧，咁人哋質疑其實，哇！而家個個講啲僱主有無良，有冇人係真係個薪金係比高於合理水平啊咁樣？咁而家你咪要好似頭先大中人咁樣揾一啲資料實確，哇！我有喎，根據乜乜乜協會嘅總幹事啊黃生講，真係市面上有30%嘅公司咧，其實而家係批緊一個高於即係合理水平嘅工資咁樣。咁即刻對方就話：唔同係咪啱喎？頭先就有同學嘅人